千家話。好，係喎，而家又到千家話嘅時間喎。唉，阿卓瑩，你做乜嘢唉聲嘆氣啊？冇啊！而家距離千堂數下手指，好似剩翻2個半月嘅啫喎。咁我其實係開始有啲唔捨得啦呢度。我話晒我都翻咗幾十年喺呢度啊嘛。大家有冇咁嘅年齡？咁但係咧，我又覺得遲啲咧有一個好大嘅地方俾我哋用，又好開心喎。我而家心情咧就好似有啲患得患失嘅感覺。我同你有啲相反，我咧就我好高興啊，可以有一個新嘅地方，而且咧我不時咧都會諗下個祈禱室，我哋以前冇嘅。係啊，正所謂咧，若然覺得患得患失，可以諗下間祈禱室。咁唔知我哋間祈禱室係將來係會點嘅咧？啊，你問得好。咁樣我哋今日咧就專門咧請咗咧裝修小組嘅成員阿麥仔去回答我哋嘅祈禱室會係點樣㗎？啊，係啊，我想問咧，麥仔啊，當初你哋裝修組諗嘅時候咧，個祈禱室背後嘅理念係點嘅咧？其實我哋當初諗呢個祈禱室嘅時候咧，都好想覺得我哋好需要祈禱，咁所以我哋就想有一個教會有個祈禱嘅環境，可以幫助我哋咧去更好去朝見上帝咧。咁所以我哋就諗住呢個方向咧設計一間房，因為我哋呢間房其實就唔係好大嘅，咁即係你可以想象係我哋舊課堂嘅，唔係我哋新課堂嘅一半左右嘅 size。咁所以咧，我哋又唔可以做到太多嘅聚會。我覺得最理想咧就係一個營造一個俾大家可以朝見上帝，喺上帝面前安靜嘅一個地方。咁入邊咧係有咩設備？入面咧其實我哋都其實想盡量善用呢間房啦。咁所以咧，我哋首要咧就係想會有一啲幫助大家祈禱嘅地方。咁所以你見到呢度有個少少嘅 AI gen 出嚟嘅圖俾大家感受下啦。咁呢度咧就會有個地台咧，其實嘅目的咧就係想俾大家有個平台啦。你如果想祈禱咧，都可以跪上去有個禱告嘅地方。咁除咗之外咧，我哋都鼓勵除咗個人啦或者小組嘅祈禱之外咧，如果你想有啲小型嘅一啲嘅分享，我哋都可能會可以用到呢間房。咁所以我哋咧都會擺咗一啲雪櫃啊，有少少又見到一個電視機啊，或者有洗手間，即係俾大家一啲好輕量嘅小人嘅地方咧去聚會嘅。不過咧，我哋仍然咧期望係祈禱優先。咁到時我哋會 book 房嘅時候咧，如果你係以祈禱咧，就會有個高啲嘅 priority 去處理呢件事。咁啊，其實咧，我仲見到好似仲有好多嘢。其實祈禱房係咪淨係俾祈禱？係啊，所以祈禱房就希望大家將來咧有個咁嘅地方咧去善用啦。咁除咗平時如果我哋聚會咧可以用課室又得，咁如果你想少人嘅地方有啲相聚咧，有個舒服啲彼此祈禱咧，都可以期望呢間房。不過因為頭先都有講過咧，可能裝修嘅工程有滲水啊咁嘅情況啦，咁所以可能呢間房咧我哋都會可能係成個裝修工程最後嘅一步先會出現，係，所以我哋都未知道究竟到時我哋搬入去新校嘅時候咧，呢間房大家可以用到未？係，但係咧我哋都會期盼我哋可以一齊喺裏面有祈禱嘅時間。我見到仲有廁所添喎。係啊，仲係即係方便大家可以使用，係祈禱嘅時候突然間都可以有。好啦，咁樣咧都多謝晒阿麥仔去介紹呢個祈禱室啦。咁樣其實咧，大家如果想睇翻個 floor plan 啊或者資料咧，可以睇翻我哋嘅程序表入邊有條 link 嘅，咁大家咧可以入去再細心欣賞。上次嘅第6話即係講下祈禱室係邊個位置，然後大家可以重溫翻。補充佢個祈禱室，我哋唔喺學校嘅校舍入面嘅，即係我哋係喺出面，咁所以有時可能如果 weekend 嘅情況咧，都係可以有機會唔係平日夜晚嘅情況都係可以方便入到去嘅一個時間。好，唔該晒麥仔。